大家好，我係校園電視台嘅黃文晴。今日我揾咗個師兄嚟接受我哋嘅訪問。你叫做咩名啊？我係梁宇森，而家讀緊聖女斯中學。我而家今次返嚟係為咗呢一個救生服務。咁你再次返到嚟小學，你開唔開心啊？梗係開心啦！我好中意而家呢一間小學㗎。唔該晒你。揾到兩個舊生嚟接受訪問，你哋叫咩名啊？我叫鄧月兒，我叫葉子欣。再次返到嚟小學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因為咧可以同翻我哋之前教過我哋嘅老師一齊傾偈，同埋可以同翻我哋嗰啲 friend 一齊傾偈一齊玩，可以同翻啲 friend 重聚咯，同翻小學啲 friend 重聚。好，唔該晒兩位師姐。我依家係揾到兩個師係特工隊嘅師姐喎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楊敏瑤，我叫張夏欣月。聽聞後面嗰張畫咧係你哋畫嘅喎，咁嗰三個女仔係咪你哋嚟嘅？係啊，就係嗰個棕色頭髮嘅戴眼鏡嗰個係我啦。嗰個畫咧其實開咗10倍美顏嘅。好，唔該你哋。大家好，我今日見到兩個校園小記者畢業生，你哋叫咩名啊？大家好，我係林口伯6A 嘅，我之前6A 林口伯，我就讀於沙田官立中學。前嘅你哋嘅配音技巧同我哋一樣勁嘅話，咁下年你哋就一定要記得報名參加。咁我叫崔建恒，我之前都係同佢一樣係6A 班嘅，我而家就讀於沙田崇真中學。我喊啦，長城起源真係點啊？我冇事。講翻正題先，長城起好之後，因為秦朝佢哋太……而家到中學，你哋仲有冇玩校園電視台啊？都有嘅，因為不過都係影下相、拍下片嗰啲啦。我都係負責影相嘅。你咧，崔建恒？我中學都冇一個專業嘅校園電視台，不過有陣時老師都會揾我影下相、拍下片之類嘅。多謝晒你哋接受我哋訪問。大家好，我係6A 班陳勝林。今日我揾到喺上年學校開放日都見到嘅綠頭魚，一個神奇嘉賓嚟啦！大家知唔知係邊個咧？我哋嚟揭曉啦！你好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何超穎啊。咦，今日你翻嚟做咩㗎？我翻嚟睇下我嘅小學咯。咁你適唔適應你嘅中學生活啊？目前咧係已經習慣咗嘅，然後咧我喺學校都揾到啲好嘅 friend。好，唔該晒。